Hello，大家好。日本人中意食米飯呢，呢個大家都知道啦。從佢哋啲壽司啦、便當啦、當飯啦，每一餐都食飯噶喎。神奇嘅呢係日本人嘅女性比中國嘅女性更加瘦，而且佢哋嘅糖尿病呢更加係全球最低。佢哋係咪有魔法？當然唔係啦，佢哋靠住呢三個智慧，今日我哋一齊分享啊！秘訣一呢就係食冷飯啦。日本人啲飯呢基本上都係食壽司啦，你見佢哋嗰啲都係凍嘅。點解要將啲飯變凍呢？因為飯呢凍咗之後，佢會變成抗性嘅澱粉啦。咁而呢一個喺我哋胃入邊呢，就好似纖維一樣咁，好難消化。所以呢，升糖指數就好低啦。咁樣嘅呢，腸道基本上都唔會吸收，亦都唔會升糖啦。第二招呢，就係萬物加醋，無論係佢哋啲米飯啦，定係佢哋啲前菜啦，都會用好多醋去點綴嘅喎。醋可以提升我哋胰島素嘅敏感度啦，只需要我哋喺熟嘅飯上面呢，去加一啲醋，咁樣啲飯其實仲香仲好味，亦都更加降糖。秘訣三，終極嘅秘訣就係食飯嘅次序啦。你睇日本人去食飯呢，基本上佢哋都係食咗前菜先啦，跟住再飲嗰個湯，跟住再食嗰個肉或者係嗰個魚啦，最後佢哋先會食飯。咁樣嘅話呢，纖維就會變成一個控糖嘅防護網，嗰啲糖呢就會慢慢吸收咯，而唔係一下子。我哋一齊嚟揾下呢三個秘訣啦。第一呢，就係記住啲飯要放凍咗先食啦，因為咁樣呢先會有嗰個抗性嘅澱粉。第二呢，就係記住巧用嗰個醋啦，因為呢可以激活我哋嘅胰島素。第三呢，就係先食纖維，跟住蛋白，最後先食飯，咁樣呢就可以起到一個控糖嘅防護網啦。下次我哋繼續講一下點樣食飯可以變得又瘦又健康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